hello 大家好啦，咁我啱先就唔知點解無端端就嗰個片就停咗啦，咁我就繼續介紹翻呢盒嘢啦。咁係啦，呢盒嘢就係我考試需用噶啦，就係啱先講咗啦，就係我爸爸考試需用嘅一盒顏色筆啦。咁就80蚊嘅，有24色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就而家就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就先嚟呢，入邊有一盒細嘅啦，咁嘅細嘅啦。咁就我可以攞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就有好多隻顏色啦，就可以輕輕咁樣整出嚟俾大家睇。就係呢啲啊。咁就係咁嘅，咁我就唔 show 太多啦，因為好驚跌晒出嚟。咁係啦，咁自己整翻好佢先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就擺好咗啦。咁咧，除咗嗰盒嘢之外咧，咁裡面仲有一排噶啦。就係咁嘅。咁希望大家會訂閱我今段嘅 video 啦。咁今段就係 part 2啦已經。咁上段就係 part 1啦。